我是 Bonnie， 大家好。我相信大家都已经在算命那里见过我几次了，咁咧我就是算命的主持，咁欢迎大家来到这个 channel。我就2013年11月的时候来到柏林啦，然之后我就用了一年的时间去学德文，咁喺期间咧我都系有报过唔同嘅艺术大学，咁一年之后咧，咁我就入咗去一间喺柏林嘅艺术大学啦。喺时间关系咧，6年之后咧，咁我就毕咗业啦，然之后就而家做咗嘢2年多，咁就啱啱11月嘅时候入咗职。作為一個學生 visa 咧，畢業之後，然之後就轉做一個work visa 咧。咁有 work visa 都有分兩隻啦，咁普通就係打工仔 work visa 啦，一隻就係 freelancer 嘅 work visa。咁亦都仲有一隻就係 artist visa 啦。咁我就決定咧就去咗打工，咁然之後就去咁樣去入職咯。因為那個時間是由2013年在11月嗰時就起跳的，基本上是計你登記了住址，呢度所大家都會明白的就係 unmelong 咗之後咧，個鐘就開始起跳，咁一路跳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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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到6年嗰個 mark 其實就可以申請啦。喺德國的入籍法入面咧，其實最快咧就6年就可以入嘅，咁 standard 係8年啦，咁可能話你又考咗B2， 咁你又可以減1年啦，跟住有咗做呢、這個入籍試，咁又可以減1年啦，咁其實有啲位係有 discount 嘅。有一個咧，好多人都會唔明白嘅，或者係誤解嘅地方係，好多人都以為要攞咗 PR 就是說 permanent residency 啦，即是大家所謂的永居資格，才可以入籍。在德國來說就不是這樣的，在德國呢就是你儲夠那個鐘數8年或者是7年或者是6年，as long as 你報那一下你有一份收入，其實你就已經可以報。可能說好像我來說的話，我在德國的8年裡面，我又只係得可能話入面有5年半或者6年嘅時間，其實我都唔係打緊工嘅。但係問題喺我報嗰下咧，係打緊工有收入，我話都俾佢聽啊，其實我係一個有收入、有交税、有交緊保險、有交緊退休保嘅，咁就 OK 啦。嗰陣時我會以為話啊，一定要 PR 咗先至可以入籍，咁其實係錯嘅，因為嗰個入籍嗰、那個staff 同我講話，其實你晨早已經可以過嚟㗎啦。咁其實我喺中間浪費咗好多寶貴嘅時間啦。咁所以都想喺呢個機會度話俾大家聽咧，喺德國咧入籍係唔需要攞咗 PR 先嘅。理論上話要 B1 以上啦，但係我而家睇到好多self-help group 或者 support group， 佢哋話咧都係要 B2 嘅，咁就變咗係門檻高咗啲啲嘅。可能話入籍試咁樣講啦，即係就分開啦。咁有個入籍試就係你要答33條問題，咁你 pass 咗就 OK 啦。咁你要理解嗰堆問題，都係要一定嘅程度嘅德文嘅。上網有一個 database 咧，有30多條問題咧，你係可以run 曬去做曬去咧，咁基本上咧都會 pass 噶啦，係啦。咁或者係你背咗佢啦。以我本身喺柏林為例，你去哪度申請入籍呢是看你住哪度的，可能話你是住在柏林的 Venning 區，就是跟Bezirks Amt Mitte， 或者是你是住在 Spandau 的，就跟 Spandau 咁樣啦。咁你要去攞呢個 Aspiratum 嘅 Termin 係咩嘢嚟嘅咧？嘅 appointment 係咩嚟嘅咧？咁就係佢會話俾你聽，佢會同你傾下偈，會話俾你聽你要準備啲咩文件，然之後先至可以申請呢個入籍嘅步驟。咁可能話最簡單啊，入咩出世紙啊，畢業證書啊，糧單啊呢樣嗰樣。咁每一個人嘅 case 都會有啲唔同嘅。交曬文件之後就係、是等佢會叫你交錢，然之後你 keep 住都係話有啲乜嘢update， 即係好似話你如果結咗婚啊，或者係你轉工啊，你失業啊，呢啲要同翻個官講，或者 send 封信，或者係 send 個 email 啦。然之後咧就去到咁上下咧，佢就會俾張紙你，或者叫做 suspension 啦。咁就話俾你聽話，如果你放棄你本身有嘅國籍，然之後佢就會收你做德國人啦。咁有咗呢個退籍手續，可能話喺香港為例啦，咁你去入境處申請完之後就搞一輪 paperwork， 然之後佢就會俾一張叫做退籍證明你。咁你拎住呢張退籍證明翻譯咗做德文，
然後你就可以交回這裡的入職部門，他們再 process 一下，就可以叫做做一個德國人。大約的流程是這樣，這個流程呢可以很快，如果你說在拜仁的話就三個月左右大約，如果你在柏林的話就年半啦，快的話或者是一兩年啦，或者我亦都聽過有四年的，不同的區都會有不同的、工作效率咯。我會覺得係都 depends on 你本身咩情況啦。咁如果你話喺呢度讀書嘅話咧，我都幾建議你盡早就去 plan 呢件事，因為你同普通其他嘅 EU 學生亦都唔同啦。咁佢哋唔需要諗 visa， 你係需要嘅。咁可能話要諗下我嘅將來嘅 career path 喺畢業之後 at least 兩年係要點行咧？咁係咪要行一個 freelancer 嘅路線啦？即係如果可能話你係一個 creative 嘅話，定係你都去打翻工，咁就去叫做好順利，比較順利地去渡過咗呢一個關口啦。呢個係其中一個 tips 啦。第二個 tips 係唔好攞其他國家嘅例去做一個參考，攞嘅話咧就攞翻德國嘅例。咁有啲乜嘢咧都可以上Facebook 去揾一啲 support group 嘅。咁其實喺 Facebook 可能話有I'm working in Berlin 或者 Brandenburg 或者係而家佢哋都有喺每個唔同嘅州份都開咗唔同嘅 support group 啦，或者係我都好建議嘅，如果你覺得你嘅 case 複雜嘅話咧，就麻煩徵詢法律意見。咁我呢度都唔係一個法律意見，我只係一個過來人嚟嘅啫。希望大家中意呢一條片啦。咁如果你中意呢條片，記得 comment、like、share。咁下次再見啦，拜拜。